你自己嘅分工啦，每人做幾多 percent 出翻嚟。好啦，最尾呢個7呢度後面呢幾板，呢一板，呢啲你唔得嘅俾我㗎，明白？呢個得比分呢啲唔得嘅俾我㗎啦。啊呢啲 to become 啲 bilateral 啊，呢啲唔使再掉落嚟嘅，明白？得唔得？你去到呢板就夠啦，11板呢度做到呢度有地方去到呢個木，得唔得？7呢度唔使啦，知唔知啊？7打後去到10呢啲唔使啊，見到扣分啊！好，嗱，我哋幫佢解釋呢個方程啊。咁好簡單嘅，接講啦，呢個係高能小方，跟住 final 其實都差唔多㗎啦。不過呢圖再係啲嘢做多。咁啊，到你交咗呢個高能之後，最後會再落 final 嗰個分析法。咁嗱，而家我黑板就寫咗幾個 key day 先啊。交嘅時間呢啲消防，progress required。3月9號。presentation 我哋好想喺3月30號做晒㗎啦，你哋6組嘅啫。如果有啲咩醫鬱，有人投入申請，咁啊 buffer 咧就需要實交做埋咁解啫。6組會盡量都係睇3月30號做晒啦。咁你唔好諗頭3年先啦，呢個係做 buffer 嘅，基礎同學即係哎呀病咗啊，係啦，篤親隻腳趾尾啊，你車攞住衰。咁樣咁樣係啊，都翻學嘅係咪 ？Final report 啊 ，Final report 係襟蒸同埋消防啊兩份嚟㗎，即係獨立兩個 report 嚟㗎，唔好擺埋一齊㗎。咁咧都係13項㗎。
我哋 last 一堂都係4月13號嘅，原本係應該早啲嘅，因為呢個2號同埋呢個3月2號咧，我哋唔得閒，咁就早上唔使上堂嗰兩日，所以就停咗啦。好，你哋認得啦。